首先要同大家道歉，就係、嗯，我哋上個星期咧走廢咗一課，因為我記唔記得我哋第四課咧喺前個星期咧只係上咗上半橛，所以下半橛冇上到，所以今日咧我要同大家補翻，好，所以今日我哋會上呢個成長之道單元四，我如何帶嚟成長改變第四課喺栽培嘅呢個門徒嘅第一部分嘅下半橛，我哋做一個開始嘅禱告。真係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主啊，多謝你帶領我哋今日可以再一次嘅嚟學習你嘅話語，用聖靈嚟幫助我哋，除去我哋一日工作之後嘅呢啲嘅疲累，俾到我哋又好嘅精神，一齊嘅嚟學習。主啊，你需要教導我哋嘅，我哋多謝你，祈禱奉主耶穌基督你嘅名求，Amen。感謝主。好，當我繼續要講就係第四課嘅下半段之前咧，我諗我要再重複一下簡單嘅再回顧下我哋第四課就係栽培門徒第一部分之前分享咗咩咧？就係第一點咧，就係我哋話講到我哋係蒙召去栽培門徒嘅，所以當我哋話我哋係蒙召去栽培門徒咧，我哋一定要就係記得喺呢個馬太福音28章18到20節，耶穌俾我哋嘅大使命就係要我哋去使萬民作佢嘅門徒，然後奉父子聖靈嘅名為佢哋施洗，並且去教導主嘅呢個教訓佢哋主嘅教導嘅。所以咁樣咧，我哋唔單止係傳福音，我哋都可以繼續嘅帶領佢哋跟隨主，同埋做主嘅門徒。當我哋話我哋係被耶穌委託做使萬民做佢嘅門徒嘅時候咧，其實呢個委託咧唔係我哋有得選擇嘅，其實係一個命令。我哋都話28章係一個大使命，就好似個命令咁樣嘅俾到我哋，但係我哋都唔好覺得好似點講咧，好有壓力，因為咧其實當主俾我哋呢個命令大使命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擁有與主同工嘅呢個特權嘅，因為18節耶穌話天上地下所有嘅權柄都賜俾佢，所以佢話你哋去，即係話耶穌將佢有嘅權柄都賜俾我哋，同埋喺20節嗰度，主都應許會同我哋一齊嘅同在嘅，我一齊嘅同工嘅。所以當我哋去栽培門徒嘅時候咧，記得唔係我哋自己做，係主耶穌同我哋一齊做。同時，我哋都有講到就係，當我哋栽培門徒嘅時候咧，我哋見到佢哋嘅生命被改變嘅時候，我哋都會蒙福嘅。我哋都會自己都會蒙福嘅。然後第二點，我哋就講到參與栽培嘅人咧係有福嘅。OK，點解話我栽培人係有福嘅咧？第一就係講到我哋嘅屬靈嘅生命咧都會成長。當我哋栽培人嘅時候，我哋自己都要學習㗎，因為我哋唔識嘅嘢，我哋冇辦法去同人哋分享，所以我哋自己都要繼續努力嘅學習，使到我哋嘅屬靈嘅生命會成長。同埋當我哋栽培人嘅時候，可能我哋會遇見一啲好有問題嘅人，所以遇見有問題嘅人嘅時候，我哋都會更加嘅嚟尋求神嘅能力嘅幫助，然後我哋睇到佢哋嘅生命改變，我哋自己嘅生命都會成長嘅。第二就係我哋會增加果子。當我哋栽培一個人成熟成長跟隨主嘅時候咧，意思即係咩？我哋會喺我哋嘅屬靈嘅生命中增加呢啲服侍嘅果子，同埋我哋嘅喜樂都會滿足嘅。我哋會有喜樂。雖然之前我都講過就係栽培人好似一個媽媽咁樣點講咧，就係去養育小朋友係辛苦嘅，但係當你見到佢哋有成長嘅時候咧，你會感覺到滿足同埋喜樂嘅。所以呢個就係第一同第二點講到嘅要點嘅重點嘅。所以今日咧，我哋要繼續第三點，就係栽培門徒咧，需要我哋刻意嘅準備自己嘅，即係話當我哋要去做栽培嘅工作嘅時候，唔係隨意嘅，而係真係
刻意就係你真係要特登嘅去點講咧？就係用啲心機去準備自己。點樣準備自己咧？第一就係我哋自己要成為門徒嘅。係，我哋自己要成為門徒，我哋隨時要獻上同埋謙卑我哋自己，願意學習同埋效法我哋嘅領袖為我哋樹立嘅基督榜樣。OK，所以我哋自己本身真係要成為一個謙卑啊同埋一個受教嘅人啦。好我就諗到就係自己要做門徒，我就諗起我哋中國人就係有師傅有徒弟，所以你要做師傅之前咧，你一定要做徒弟，要跟住你嘅師傅去學嘢。所以我哋一樣嘅。要為耶穌基督去栽培門徒嘅時候，我哋自己要成為耶穌基督嘅門徒。所以，但係我哋話，我哋如果要成為耶穌基督嘅門徒嘅話，耶穌基督我哋都係見唔到佢噶啦。OK，但係我哋可以喺我哋嘅領袖嘅生命中去學習佢哋嘅榜樣，佢哋點樣嘅犧牲，佢哋點樣嘅付出。哦，所以當然我哋都要講就係耶穌基督係我哋一個好好嘅榜樣。喺聖經特別係福音書中，我哋見到耶穌佢點樣嘅帶住佢嘅門徒一齊嘅生活一齊嘅教導佢哋，甚至示範俾佢哋睇隨時嘅帶領住佢哋。所以首先我哋自己要成為一個門徒，第二就係喺你嘅生命中咧，要為他人騰出時間同埋空間嘅。OK，所以我哋睇到耶穌本身咧，佢真係有花時間咧，同埋好努力嘅為佢哋嘅門徒禱告唔單止為佢禱告，都訓練佢哋嘅品格、佢哋嘅事工同埋栽培佢嘅門徒。OK，耶穌唔單止係訓練喺事工中訓練佢嘅門徒。佢甚至都即係話用好多嘅時間同佢哋喺埋一齊嘅時候，就會睇到佢哋生命中嘅一啲嘅問題。比如話門徒佢哋爭誰係邊個係最要做嗰個最大嘅佢哋雖然係私底下自己議論，但係耶穌都知道。OK，所以耶穌就教導佢哋，OK，要做最高位嘅，要做最大嘅，就要成為最細嘅嚟服侍人所以我哋睇到就係耶穌都注重佢嘅門徒嘅呢個品格嘅。當然喺事工中，耶穌都帶領住佢哋一齊嘅傳福音，為病人禱告、服侍人，餵飽人，同埋唔單止帶住佢哋做，佢都差遣佢哋出去俾佢哋有呢個獨立嘅呢個時間。所以喺我哋嘅生命中，當我哋要栽培人嘅時候，我哋真係要效法基督。第一就係我相信我哋真係要用好多嘅時間嚟為門徒禱告。我哋唔單止要用時間嚟陪佢哋或者教佢哋指示佢哋，其實我哋都要用時間嚟為佢哋禱告。因為好多時候我話一個人嘅生命嘅成長咧，唔係單靠我哋嘅口所講嘅需要真係有聖靈喺佢哋嘅生命中，就好似耶穌有為佢嘅門徒嚟禱告一樣。所以喺約翰福音17章9到11節呢度就係記載耶穌為佢哋嘅門徒禱告。OK，因為佢話呢班門徒咧係天父賜俾佢嘅。所以都係屬於佢嘅，所以佢就求父，所以佢話佢要離開啦，但係佢求父咧因佢嘅名咧保守佢哋，叫佢哋合而為一。所以我哋都要時刻嘅為我哋所要準備嘅呢啲門徒嚟禱告，使到佢哋真係可以喺主嘅呢個帶領之下咧，可以得到主嘅呢個幫助同埋裝備嘅。OK，好，呢個就係第二點。講到我哋要用時間，OK，嚟付出嘅，同埋第三點咧就係講到我哋要繼續嘅成長同埋學習。所以
雖然我哋話我哋可以栽培人啦，但係當我哋話我哋可以栽培人嘅時候咧，唔係話我哋已經咩都識啦。哦，其實我哋仲有好多嘢唔識嘅，所以我哋要繼續嘅成長，我哋繼續要學習。首先，我相信就係第一個我哋要成長嘅方面就係喺神嘅話語啦。OK，我哋一定要認識上帝嘅話語。OK，我哋只可以引導我哋嘅門徒遵行上帝嘅呢個話語嘅。我記得我甚至啊，我記得我初初嘅時候，我做一個小組嘅組長嘅時候，我面對好多嗰陣我自己廿幾歲，有27歲咁，但係我面對好多嘅係一啲已婚嘅婦女，40幾歲嘅。然後佢哋好多嘅婚姻嘅問題，然後嚟到我面前，其實我真係咩都唔識噶。嗰陣我連談戀愛都冇談過嘅，都咩都唔識，家庭嘅嘢都唔係好識，自己嘅家庭背景都唔係好完整嘅，所以我就禱告，我就問我嘅牧師。牧師就話你翻去睇下聖經點講啊咁嗱，所以冇辦法，我就真係自己要讀聖經睇聖經，從聖經中睇到一啲嘅所謂嘅原則咯。所以我就同佢哋一齊嘅讀聖經，聖經教導呢個婚姻你夫妻關係，聖經點樣講就同佢哋咁樣講嗱。但係我覺得當然嗰陣可能人比較單純，所以我咁樣教導佢哋又咁聽，所以感謝主啊，佢哋嘅婚姻都保得住但係我相信今日我哋唔係同佢講你翻去讀聖經啦。我相信我哋讀聖經嘅同時，我哋真係要學習去唔單要閱讀，我哋都要去查考，去明白了解當時嘅背景，同埋而家我哋可以點樣嘅嚟應用。OK，咁樣我哋至算得係真正嘅認識上帝嘅話語。OK，然後咧我哋至可以嚟指引佢哋點樣嘅用着神嘅話語嘅呢啲原則嚟繼續嘅進行嘅。所以好重要。我哋真係我覺得唔會太過囉嗦，淨係話我哋一定要熟悉，要讀神嘅話語，要學習神嘅話語。其實唔會多嘅，神嘅話語真係我哋基督徒生命成長嘅一個指引嚟嘅。所以唔單止喺神嘅話語中，我哋要成長嘅，我哋都要喺聖靈嘅帶領之下咧成長嘅。有着神嘅話語可以成為一個原則標準，幫助我哋。但係我哋都需要咧知道神嘅心意，同埋敏感佢喺我哋生命中嘅引導嘅。咁樣咧，我哋只可以喺栽培其他人嘅時候咧，學習跟隨神嘅帶領嘅。所以唔單止係有神嘅話語，神嘅話語點樣有咗做，而係我相信神嘅話語嘅原則好多時候係一叫做普遍性嘅，但係可能上帝喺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中都有佢特別嘅指引，所以呢一點咧都係我哋要學習去領會嘅。所以點樣領會咧？就係靠聖靈，因為喺約翰福音16章13節同我哋講嘅聖靈係一個真理嘅聖靈，佢嚟咧係要將咩咧使我哋明白一切嘅真理。所以我哋讀神嘅話語聖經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揾好多嘅背景查考好多釋經書啊咩，但係我哋都需要真係有一個等候聖靈嘅時間嚟咩咧？用聖靈將神嘅真理嚟向我哋啟示。我哋讀神嘅話語咧，係一個我哋話係 logos，就係白字黑字一個文字嘅呢個教導。但係我哋都需要咧喺讀神嘅話語嘅時候咧，用神嘅話語咧成為一個啟示性嘅，就係個 rhema 係真係針對住我哋有一個啟示，俾我哋睇到呢個真理，以致我哋可以嚟跟隨佢嘅。所以呢個就係講到我哋需要喺神嘅話語中繼續嘅成長，同埋靠着聖靈嘅帶領，我哋去知道神嘅呢個指引嘅。同埋第四點就係講到我哋要喺信心中逐步嘅成長。你睇我哋
喺神嘅話語中，我哋更加認識神嘅話語嘅時候，我相信我哋嘅信心都係逐步慢慢嘅成長。信心嘅成長，我相信唔係一下子跳10級，唔係，係一步一步咁樣嘅去領受到神嘅話語，然後領受明白知道，然後我哋去願意嘅去遵行嘅時候，我哋嘅信心就會咩咧？成長嘅。喺希伯來書10章38節呢度話，只是義人必因信得生，他若退後，我心裏就不喜歡。呢個就係講到神咧唔中意我哋冇信心，上帝需要希望我哋係有信心，因為有信心咧，我哋至會得生命，就係屬靈嘅生命會活過嚟，然後會繼續嘅成長，所以我哋需要有信心嘅成長嘅，唔單止係喺信心中逐步嘅成長。第5點都話我，excuse me，我哋要喺服侍他人中成長。當我哋認識上帝嘅話語，我哋喺上帝嘅話語中成長，慢慢導致我哋嘅信心都成長嘅時候，我哋都要咩咧？信心成長，有信心嘅人咧，都應該係咩咧？參與服侍嘅人嘅，OK，喺服侍他人嘅呢個服侍中，我哋成長嘅。喺我哋需要效法耶穌基督，OK，因為佢好似僕人一般嘅嚟服侍佢嘅門徒嘅，OK。所以耶穌講過係話人子嚟唔係要受人服侍，而係咩嘢？要服侍人。然後喺約翰福音13章呢度就講到咩咧？呢段嘅經文就係講到耶穌基督佢為門徒洗腳。OK，所以彼得就話：哎呀，主啊，唔好啦，你我受唔起啊！你知嘛？你唔可以為我洗腳。但係耶穌話咩咧？如果你唔俾我洗你嘅腳咧，你就與我無份啊！OK，所以無份，所以耶穌為佢嘅門徒洗完腳之後咧，耶穌都教導佢哋話咩咧？因為佢話你哋稱呼我夫子，我稱呼我主，OK，佢話我本嚟就係嘅，佢話我做你哋嘅夫子，做你哋嘅主，尚且為你哋洗腳，你們更應該咩咧？彼此洗腳。所以係咪話，哎呀，每次我哋聚會都應該每個人整個盤，然後你幫我洗腳，我同你洗腳咧？我相信耶穌嘅意思唔係一定係用個盤嚟洗腳。當時嘅文化，因為腳咧，佢哋着嘅鞋咧係好似嗰啲叫做拖鞋咁樣嗱，所以佢哋腳咧真係比較多塵，所以真係要洗，係為人哋洗腳嘅時候咧，係真係一個好謙卑嘅，因為係去洗一個好污糟嘅嘢嘅。所以我相信耶穌嘅教導係咩咧？唔係我哋真係洗腳，而係我哋真係要有一個彼此服侍嘅心要願意污糟你嘅手去做一啲嘅服侍，唔係淨係揀嗰啲好容易、好簡單、好清潔嘅嘢、好舒服嘅嘢嚟服侍。我哋應該即係話真係學習彼此嘅服侍嚟咩咧？嚟幫助我哋成長嘅。特別係好似當我哋話做栽培工作嘅時候，個個人都希望栽培嗰啲好有信心或者好追求嘅人。呢個係最容易啊！但係當可能你被委派去跟進去追配一個其實唔係好有心生活中面對好多問題嘅人好困難嘅，好艱難嘅。但係當你願意去做嘅時候咧，我相信就係喺咁嘅服侍中，我哋都會成長噶。我哋真係會睇到神點樣嘅幫助我哋，點樣嘅恩膏我哋，或者賜力能力俾我哋去做呢啲咁樣嘅唔容易嘅栽培嘅工作。所以第3點，我哋今日講嘅就係栽培門徒需要我哋刻意嘅準備自己。首先就係咩咧？我哋係做一個門徒，OK，先做一個徒弟去學習，向師傅學習，OK。然後咧，當我哋去栽培人嘅時候咧，喺我哋嘅生命中真係用我哋嘅時間嚟俾我哋嘅栽培者嘅，為佢哋禱告，
嚟帶領住佢哋，嚟指引佢哋嘅。第三就係我哋嘅生命都要繼續嘅成長，同埋要學習，要喺神嘅話語中學習同成長。OK。喺呢個聖靈嘅帶領下，我哋都要成長，我哋要學習依靠聖靈。第四就係講到我哋嘅信心要成長，當神嘅話語我哋學習到領受到一啲真理嘅時候，我哋要去遵行，使我哋嘅信心去成長，同埋去服侍我哋所栽培嘅人嘅當中，我哋都會成長嘅。哦。然後最後喺結語呢度，我哋睇到就係服侍同栽培他人咧，往往係一項艱巨嘅任務嘅。然而，栽培他人是非常值得嘅，同埋所有嘅信徒都應該將佢哋嘅生命投入在栽培門徒上，而呢啲被栽培嘅人都會去栽培其他嘅人。所以栽培人唔係一件容易嘅事，或者簡單嘅事，係好艱難嘅，係唔容易嘅，但係值得去做嘅。因為當我哋去栽培人，我哋將我哋嘅生命投入喺我哋嘅栽培者嘅生命中嘅時候，我哋睇到當佢哋成長嘅時候，佢哋都會去栽培其他嘅人，咁樣耶穌嘅門徒就可以一代傳一代傳落去嘅。好，感謝主。好，我哋結束今日嘅呢個分享，我哋嚟做個禱告。天父，我哋多謝你，主啊，我哋多謝你時刻嘅提醒我哋，你嘅大使命就係要使萬民做你嘅門徒，主啊，幫助我哋，使我哋真係有一個願意嘅心。當我哋成為你嘅門徒，我哋成為唔同人嘅門徒之後，主啊，幫助我哋都可以成為栽培人嘅人，以至主啊，我哋可以為你嚟栽培更多嘅門徒。主啊，幫助我哋，可能我哋唔同嘅人生命中或者心中有唔同嘅呢啲嘅為難或者難處，但係主你知道，主啊，願你幫助我哋，使我哋真係願意有一個願意嘅心嘅同時，主你嘅聖靈幫助我哋，使我哋投入生命去栽培人、幫助人嘅時候，我哋會經歷到主你嘅同工、你嘅幫助，同埋會睇到人嘅生命因此而被改變嘅。多謝你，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祈禱奉主耶穌基督你嘅名求，Amen。